大家嚇唔記得喎，記得啊？都話我㗎啦，全部都記得。係咁中意一嘢做咯。唔係啊，佢話要進化㗎嘛。進化㗎。唔係啊，咁我哋進化咪執嗰隻紅樣50。哇！嗰 Kenny 好似我係基本上係又嚟呢個，我 OK 呢隻係得啦。咁點咩事啊？你咁樣你見到有試過一次好難講幾多次。有啊，你廿幾以上，咁你呢樣咩問題盡咯？有心得啊！佢唔晒邊賠到咁多嘢。係啊，佢就話升嗰隻得咁，我咪就跟住升嗰隻咯。醫背啊！唔使升佢，唔使用呢把。嚇？唔使用呢把。盡喎。盡係。你見到怪係執得㗎。我係咪攞罰球？我應該攞絕殺王喎。我應該攞絕殺王喎。絕殺冠軍啊！喂，行嘅咯，好啦，OK 啊，嚟緊，我咁咪去揾樣嘢。
我知點解你考試又快？藍色邊分3次7個1發。喂，好啦，掉埋去做高州啦。嗱，輝爺喺前面做緊掉4個，之後輝爺自己去單出嚟。睇過嚟。後要進攻。雙方先攻3次，紅色打1號1發。紅色天方門1號1發。50秒。下面進攻。